早晨啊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 啊。其實唔係早晨啊，今日呢，我嚟參加咗 RHK 200公里嘅試路嘅。咁今場嘅特別啲嘅係夜晚黑開始嘅。咁呢，所以呢，裝備上面呢會有少少唔同嘅。首先先講一講先，我哋起點呢就會喺呢度，粉嶺禮賢會中學出邊。咁呢，通常呢就會喺呢個球場啦，同埋球場同空學中間呢條路嗰度咧，就會檢查架車嘅。咁今場係夜賽啦，咁有啲咩要注意咧？首先咧，頭盔燈啦，就前燈啦、尾燈啦、反光帶啦。咁咧，車上邊咧就記住啷啷啦、車燈啦。咁我而家換咗呢支有遙控器嘅，你睇下可以 remote 咁着嘅車燈啦、頭燈、尾燈啦。咁咧。另外咧就係可以係後備嘅前燈尾燈，例如我咧呢度會擺咗支後備尾燈啦，後備嘅頭燈喺度啦。咁但係亦都咧，其實就會規咧就係反而就係電池嘅尿袋啦，又或者係本身你支燈如果係可以換電，就帶嗰啲燈嘅電池啦咁樣樣。大家準備好呢啲，咁夜晚黑踩咧就安全好多啦。咁就今場另外一個情況咧就係雨戰嚟嘅，咁啊〜睇下地下濕晒咧，咁啊知道咧，其實咧係啱啱落完一場好大嘅雨。咁我就頭先咧，其實過嚟之前咧，就啱啱仲着住嗰件 emergency jacket 嘅。咁但係而家我見好似落乾淨晒喎，咁咪就除翻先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嗰個鞋套咧就仲未除嘅，因為咧成地水氹咧，我都唔係好，我都想試下呢個鞋套咧掂唔掂，可唔可以防止隻鞋養咁多金魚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咧齊晒嗰啲試工嘅人咧就會出發。我陣間咧我哋就會參加試路啦。咁啊，根據上次試路嘅經驗嚟講咧，試路我哋可能會有時會兵分兩路啊，咁樣會試唔同嘅路嘅。咁我哋主要就係首先睇下有冇啲路會封咗啊、改路啊，有冇地下上邊啊，有冇啲危險嘅嘢啊，有冇狗啊，咁就會匯報翻呢啲啦。咁啊，同埋唔同人試唔同嘅路線，如果發現有一條係有啲阻滯，而另一條係比較暢通嘅話，可能會轉第二條路線啦。咁所以呢，我最後今日踩嘅路線咧，未必係大家正賽嗰日踩嘅路線嚟嘅。咁我相信大家都知㗎啦。咁就祝大家好運啦！咁我亦都會正賽嗰日都會見翻大家嘅，因為我哋參加試路嘅人咧都要做埋志工嘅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呢啲，所以今日呢度參加試路嘅人咧，全部咧大家都會喺正賽當日啦，見到佢可能幫你驗車啊，可能喺 CP 幫你吸印啊咁樣樣。咁其實大家都有任務喺身嘅，咁就都要多謝佢哋為大會嘅付出啦。好，出發再同大家講，好，陣間見。好，起步出發，掛住傾偈已經遲咗2分鐘出發啦。啱晒，正。而家我哋起步嗰幾個路口啊，呢幾個路口呢就比較多車嘅，同埋要成日讓路嘅，所以小心啲啦。咁就前邊呢都會有啲燈位嘅，到時候呢，根據我上年踩呢條路線嘅經驗呢，呢個燈位會將成個所有參加者呢可能分成2、3紮嘅。頭先嗰支燈之後就加埋呢一支燈啦，之後仲有下一支就係出山頭角嗰支燈，3支都會將啲車群咧斬開嘅。黐乸線㗎，跟佢哋要成200火嘅陰公。我今日出45C啦，諗住架車可以瓜普啲靚仔啲啊，但係差啲唔記得咗要同班黐線佬一齊踩，哇！45C好蝕啊，而家覺得。一齊踩㗎啦！車。
過咗頭先嗰個鹿頸咧係唔需要打卡嘅，唔係 CP 嚟嘅。我哋今次嘅 CP 咧，第一個已經係車公廟噶啦。咁啊，我上氣唔接下氣添，繼續追車。我哋咁呢個上車位咧，我諗佢哋喺上面等我先得噶啦。繼續演啦套戲。而家睇緊230磅啦，側邊啲車係飛住咁過噶，飛住咁過啊！哇！大家睇下，我奧法利而家180心跳啊，但係而家俾佢放得晒啦。呢度已經第2車群啦，你睇下，哇！分咗3個車群，哦，黐線！好啦，而家到咗400米啦，大家記住咧，呢個位咧一定要落車推車啊嚇，唔可以踩落去啊！一來犯法嘅，二來大家都會俾人 DQ 嘅，如果踩落去，所以咧就記得一齊推落去，安全至上。如果啲大神咧都推緊落去啊！哇！追佢哋踩到腳軟啦，陰公。我 FTB 得個2嚿，就要我踩過嚟都踩足2嚿，點搞啊？過隧道嗰個位仲有整路嘅，咁啊大家要留意住啦。咁啊，同埋落到下邊嗰條路比較窄嘅，小心啲有對面車橫過嗰條線啦，係啦。咁啊嚟到呢個位咧，就記得咧等燈過馬路啦，綠燈先好過啦。係啦，就另外咧都係啦，呢眼紅綠燈大家都唔可以衝㗎嚇，大家記得遵守規則啦嚇。小巴，我唔使理，冇咁遠嘅，係。嗰兩個一個就話病，話攞唔到病假紙，一個都攞唔到病假紙。你係會懷疑佢詐病又成㗎啦，係咪琴晚唱 K 嚟啊？咁樣嗰啲咧嚇，係咪跟咗賓爺去唱 K 啊？咁樣樣咧。好啦，咁啊離開咗工業村咧，而家就入翻呢個吐露港單車徑嗰邊啦。咁啊呢段路咧有阿路比幫手壓制住大家咧，即刻踩得舒服翻少少啊！冇嗰啲歪人嗰啲咁鬼扯啊！啊！壓制唔到幾耐啊，條路窄得滯啦。係啦，壓制唔到幾耐㗎啦。一般就壓制唔到啦。係啦，咁啊到時候咧就拜拜啦，之後就出年先再見啦，係啦。後邊嗰紅燈用跟上嚟啦。歪人一帶咗上去啦，話幫手破一破風咁樣樣啦，睇翻頭先個速度啦，而家越踩越快咯。頭先我喺後面明明跟緊28嘅，而家佢一上去變咗32啦。前面嗰條友啊就係，你睇啲大船全部都有泥擋嘅，全部都裝咗泥擋。裝泥擋喺踩長途嚟講係好普遍嘅。一來咧架車會乾淨啲啦，二來咧後邊嗰個人會冇咁辛苦咯。雖然擋唔晒飛去後邊嘅水嘅，但係擋咁啲成件事咧都呢個有禮儀少少嘅，真係。咁我哋就會去前邊嗰度斟水啦。我哋就喺呢度斟水啦。咁啊斟完水咧就出發啦，唔好浪費㗎太多時間啦。咁我哋就會去呢個嗰個叫車公廟站，係啦，走啦，係啦，車公廟站就 check point 啦。大家經過孖橋嘅時候咧，就唔好唔記得，仲有個車公廟站啊！就轉咗左咧，咁啊陰公你要翻轉頭就有排踩啦嚇。所以記得孖橋，第一次過孖橋嘅時候，右轉去車公廟站先。
頭先個位係整路，整咗好耐㗎啦。上場呢條路線整到嚟而家㗎啦，係啦，大家要注意啦。之後咧，前面呢個位咧就要注意紅綠燈啦。咁就除咗紅綠燈之外咧，陣間落嗰個隧道咧都比較複雜嘅。咁我就會錄低嗰條隧道點樣走，咁啊大家方便認低條路點樣行啦。嗱，呢度咧就第一個路口右轉先嘅。睇住對頭車啊！咁之後呢個就順住左邊去。之後呢度左轉。嗱，呢個前面呢個位都比較複雜嘅。嗱，睇住啦，要嚟到呢度呢，轉上個單車徑嘅。哇！陰公頭先隻 cam 未裝翻好，單手轉呢個彎都幾辛苦。上年我就係中咗呢啲咁樣樣，避唔到呢幾條神主牌，大家睇清楚呢條。咁之後嚟到呢度呢，就係會係 CP1 啦。咁我而家今日嚟到呢度嘅時間呢，就7點57分，係啦。咁啊，可以大家參考下。好啦，咁呢過咗呢個車公廟站啦，咁車公廟站裏邊有個7-11嘅，大家可以買少少嘢食啦，同埋嘢飲翻支嘢飲先啦。成個西沙呢都難啲揾補給嘅，但係南圍之後嗰度都有嘅，咁就冇咁快咯。不過所以就呢度可以嘗試補給少少嘢，之後一口氣就踩到過去清水灣之前嗰間七仔啦，咁樣樣。小心！好啦，又嚟到呢個整路啦，就慢慢推車過去啦。哇！原來呢度有一部水機係嗰啲先進嗰啲嚟嘅喎，開門嘅啫。類似咯，但係就未係開門嘅。不過就有個成部機辛苦水機嚟嘅，所以大家如果喺呢度等燈嗰陣時想斟水咧，就可以嚟呢度啦，係啦。呢度整路玩。OK， 而家變咗兩條線咯喎，呢度相對嚟講輕鬆啲嘅踩呢條路。哇！終於過咗嗰啲比較多車危險嘅西沙路啦，咁啊，終於可以講兩句啦。開翻燈先，係咁咧，哇，好攰喎，真係抽晒筋喎。同埋呢個鞋套咧，
本身諗驚啲水氹啊，整濕對腳啦。而家咧隻腳可以着火咁啊，熱得滯啊！所以我陣間去到北潭涌咧，要除咗個鞋套先掂啊！真係，哇好，裏邊真係着緊火啊咁講。牛牛都紮好咗營啦，瞓覺啦，準備。哇！夜晚咁熱鬧嘅呢度。好啦，而家嚟到呢個 CP2啦，北潭涌啊，而家個時間係9:05嘅，咁啊，我就先打咗卡 send 咗上去個 group 嗰度先啦，因為我哋咧就好似類似玩緊虛擬咁樣啦，就係會 send 上去呢個 WhatsApp group 嗰度去記錄我哋個時間嘅，咁咧而家我第一樣要做嘅咧就係我要除翻我個鞋套先，因為好熱啊！即係呢一個啦，呢個牌子嘅，咁我相信佢着落去係幾方便嘅，但係我相信即係如果唔落雨着咧，而家咁樣感受咗之後咧，就真係唔係好掂啦，所以咧就要除咗佢先得啦。除咗佢陣間應該會踩得舒服少少噶啦，咁啊趁而家就袋翻落個袋度咧。咁啊，差唔多啦，好。食嘢啊？邊度食啊？麥當勞嗰個啊？我最中意㗎啦。係咪要去到美居啊？吓？唔係嘛？咁樣好耐？美居麥當勞唔係24個喎。如果唔係就西貢麥當勞，扭去。快，唔好坐低。西貢麥當勞啊已經到咯喎，咁就係咯。將軍澳麥當勞啊？就差唔多啦，唔知喺邊啫。不過，即係將軍澳食嘢應該係一個好 timing 嚟嘅。如果唔係就係觀塘，有冇呢？啱啱咧，我哋過咗呢個西貢嘅麥當勞啦，咁呢。其實咧，而家個時間咧已經係9:30㗎啦。咁啊，正常你踩到嚟呢度咧，可能都有成4粒鐘未食過嘢㗎啦。咁就如果餓嘅話咧，就我建議咧就會入去西貢裏邊間麥當勞食嘅。咁就但係我哋呢邊咧就決定再晏少少先食。咁所以我哋就繼續踩住先啦。好啦，轉個頭嚟到南圍啦。哇，呢度又出名斜嘅，咁就慢慢上啦。哇，點解要咁做啊？可唔可以放過我啊？佢點解要停喺我前邊啊？上斜已經好辛苦噶啦，我仲要執住個 cam。好啦。攰啊，慢慢捱上去先。哇，180心跳啊！唉，碌住涼下啲風先，好熱啊！可能因為哇，好辛苦啊！哇，上嗰段斜咧，臨尾已經係150火都去唔到噶啦，但係個心跳係180咯。哇，好辛苦！我懷疑其實係因為冇風啦，所以係踩到個人呢，即係 overheat 啊！但係嗰條路好斜，所以想收油都唔係咁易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呢就會去71嗰度呢買啲嘢補給先嘅，因為都踩咗成4粒鐘呢，係時候要補充一啲食物㗎啦。呢度有隻狗，大家小心啲。梗係啦，我都見到你啊！而家嚟到呢間七仔咧，買啲嘢飲下先，頂唔住，有 overheat 嘅感覺，所以而家咧
要停一停，俾個核心溫度降翻低先。如果唔係呢，咁踩都俾唔到力落去。前邊落斜咧就要特別留意有個彎好急㗎，就係呢個左彎啊！不過只要過咗頭先嗰個急彎咧，就好快就會到前邊落斜落去大清㗎啦，所以加油啊！到時候Hello， 咁咧而家咧就嚟到呢個清水灣呢個 CP 啦，數一數嚟講應該係第3個 CP 啦。咁啊，我仲好天真嬌咁覺得佢哋會等埋我添，即係原來已經走咗啦。咁啊頭先我落完個大車之後，隻個前臂有啲磨碟喎，我諗我要嘥少少時間睇一睇先。咁啊好啦，等我 send 埋張相上去 WhatsApp 嗰度咧，就睇一睇隻碟先。學翻個咪先。情況咧，其實係因為我平時就踩長途咧就冇攞呢對拎出嚟嘅。咁咧呢對拎同埋我平時踩35C 嗰對拎咧就個碟個盒唔同嘅，所以個碟個位置咧係有啲唔同嘅。咁我又懶得搞啦，咁啊導致到咧其實而家咧變咗佢。得多啦，加上剎車即係落啲長斜落得多咧，咁就變成咧一邊出得滯，另外嗰邊咧就冇喐過咁樣樣，咁就所以咧出下嘅結果咧就變成一邊磨碟咯。一到上斜咧，嗰啲核心溫度咧就好高，好辛苦，好難踩，好似唔係踩好多火數，有170幾心跳，個人塊面係紅卜卜咁樣樣嘅感覺。係啊，所以踩得好辛苦真係。踩翻出嚟真係順啲，快好多。轉個頭就已經係到返嚟出口啦。陰公啦，又係唔剎車都響添。好，嚟到呢個位係有整路嘅，大家要注意啦。整一個彎仔啫，好啦，而家呢，平路量一量，降低核心溫度，休息下嘅單車徑呢，就已經結束啦。咁啊，前邊呢個位呢，就要轉出去寶林北路噶啦，就開始呢，有核心溫度飆升嗰啲啦。呢個位就要轉出去噶啦。唉，抽筋啦，企喺度都抽筋。其實最主要呢嘅爬坡就剩翻而家呢一個寶林北。之後應該咧會有一大段咧可以平路，就算唔留車都好咧，最少就有啲風咯，冇咁熱咯。希望正賽嘅時候大家嗰日會涼爽啲啦。竟然一腳上唔晒，好熱啊！而家成身感覺到裏邊啲血液係滾嘅。
今次一次過測試嘅嘢太多啦。平時我踩呢條45C淨係踩100公里，踩個大欄啫嘛。而家真係都踩咗100公里㗎，但係而家就開始難頂咯。另外呢，就係、對羊毛襪喺今日真係好 Q 熱喎。哇！我成日以為我隻腳唔怕熱㗎啦，但係今日咁熱嘅情況下就知道係怕嘅。隻鞋裏邊而家又上斜，就即刻好似着咗火咁樣樣。哦，希望可以順利捱埋去啦。咁我而家咧嘅目標咧就係喺度降翻低個溫度，但係好慘啊！而家咁樣坐喺度咧都冇風，但係 OK 嘅。而家坐一坐咧，捱埋呢一小節咧，就可以落斜涼一涼㗎啦。即係我哋去到係咪會經翻嗰間廣田71㗎？係啊，但係閂咗門。閂咗門㗎？啱啱開係咪閂門？嚇！而家佢唔係開24。點解間71唔係開24？所以去油麗村麥當勞啊，嗰間應該係24。好 OK， 即係想嘆冷氣就要去麥當勞啦，好 OK，go go。OK， 冇事冇事，今日冇狗衝出嚟，安心晒。好啦，而家嚟到廣田 CP 數一數先啊，車公廟、北潭涌、大清，而家應該係 CP4啦，係啦。但係唔知點解冇開門喎。咁啊，哇！我踩得好辛苦，哇！好熱啊，個人個核心溫度真係仲係降唔到啊！死火啊，趁唔趁得晒㗎？唉，唔諗咁多啦，影咗相先啦，好啦。咁樣你覺得都合理啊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咧CP4就應該會改做呢一間咧24小時嘅麥當勞㗎啦，呢度24小時。咁到時候大家咧就可以嚟呢度咧攞到補給品啦。咁另外咧嗰邊都有一個 Circle K 嘅，所以咧變相其實大家嚟到呢度咧，肯定都踩咗一半。首先距離踩咗一半啦，咁啊時間都最少有一半啦，所以咧就要食嘢。咁我哋揾到呢一間咧，咁俾大家可以有機會食到嘢咧，我覺得係有幫助嘅。係我而家咧個鼻力咧係唔落鼻力都響啊！唉，所以陣間都要整整佢㗎啦。其實我應該咧唔算做好講嘅，我諗容許我可以喺度先 cool down 翻個人，再搞埋個鼻力，再出發嘅。咁好過又磨又踩唔喐，咁100公里都唔嘢少㗎嘛。就係咁啦，慢慢食咗個餐先啦，係啦。我哋喺廣田嗰度咧就用 app 嗌定咗個餐，所以變相嚟到就已經有得食啦。但係咧呢度咧係呢間麥當勞係超級多人㗎。咁我唔知到時候係咪都係一樣咁多人咯。其實但係要有心理準備咯，大家。我頭先咧啱啱收到志工之間交流嘅消息啦。咁啊，原來咧而家我哋其實係咪10個參加㗎？呢個試路正式嚟講，起步係10個係啦，我哋10個人參加試路嘅。咁但係而家嚟到呢個位咧，已經有3個器材啦。咁我真係呢條路真係唔係難。其實我哋仲有今晚係嗰種悶熱感咧，其實啲係好中暑 feel 嘅。頭先唔記得講一樣嘢咧，係講一個麥當勞嘅入邊咧係有得斟水嘅，所以嚟到呢度咧就可以咧斟埋水先走。咁咧果然咧整車嗰啲咧都係要光猛啲啦，乾淨啲啦，同埋
企得安心啲嘅地方咧先整到嘅。咁而家咧整完啦，個迫力咧就真係快至得翻中間啦。頭先試咗好耐都，頭先嘅清水灣係較幾次都唔喺中間，但係而家係翻中間啦。撳落去佢會即刻兩塊劈會彈翻開啦。咁啊應該 OK 嘅。雖然陣間盡量平我都唔會用佢住噶啦，但係理論上應該就算而家撳咧都唔會話磨一邊嘅。咁我希望可以最少有翻啲好消息啦，令到我有翻啲興奮啲嘅心情啊，繼續踩埋落去啊，唔使咁辛苦啊。因為今日咁屈住咁熱呢，其實唔簡單啊。係啊，繼續努力先。咁啊，而家呢就出翻嚟啦，咁就駁翻頭先嗰個隧道位啦。咁我諗唔磨碟應該個效用仲勁過裝 CS 大渡輪啩。哇！呢度就可以更加清楚睇到我哋係打緊1號風球嘅時候踩單車啦。留意呢度呢就要左轉啦。咁之後咧就沿住碼頭咧，呢個海濱呢個位咧就一路直去啦，咁就去翻啟德嗰邊啦。嚟到 MegaBox 啦，咁我就記得咧，其實原來我哋上年嚟踩呢條路線咧係大風到黐線嘅喎，嗰啲路牌嗰啲咧係吹晒落地下啦，之後有個女仔好似係大風嗰陣吹到反嗰車受傷嘅，咁但係12月嚟嘅。嗰次係12月嚟嘅，哦。22年尾12月。22年尾，哦。嘅第一場。哦，其實阿路比頭先補充翻啦，其實嗰屆就係23年度嘅第一場，其實就真係22年嘅年尾，咁就今次就啱啱相反，風都冇敵，唉。下一個直去啊！而家過唔到啦。哦，好，咁咧頭先知道咗咧，原來咧本身 Facebook 上邊嗰條路線咧係MegaBox 過咗 MegaBox 之後，再過多個路口先轉嘅，但係其實就應該 MegaBox 一過咗就 MegaBox 就即刻轉咯，就好似我頭先咁樣行先啱咯。咁啊，而家就再轉過嚟呢度啦，就回復翻咧同以前路線一樣啦。而家就嚟到呢個啟德體育城啦，哇！唔知影唔影到呢？哇！實在好多燈要停，其實我都覺得呢條路呢係比較難踩，諗住拍低俾大家睇下啦。但係咁樣停下開下都好難搞，唉！而家1點鐘啦，就個人就開始眼瞓啦。即係平時慣咗呢個時間瞓覺咧，咁就而家就開始眼瞓。飲咗咖啡因㗎啦，不過冇乜料到。平時飲太多。呢間七仔咧喺平時以前踩 R 咧，其實都攞過嚟做 CP 嘅。但係今日咧試路就發現咧，原來佢夜晚黑都閂嘅喎。哇！香港而家啲七仔原來未咁多，唔係24嘅。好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原定打卡嘅位置。雖然之後唔知係咪喺呢一間71打卡，但係就我哋就要自己喺度打卡先。而家咧，我哋咧就要過嚟視察下咧呢間麥當勞咧仲有冇開門嘅。咁咧，但係見到人哋啦，買緊嘢食啦。
佢又冇寫開門時間同關門時間，但係就入邊係有人嘅，就咁啦。咁即係話亦都可以選擇呢度。咁究竟最終邊個位會做 CP5呢？咁我哋就會志工要報告完啦，咁啊委員嗰啲呢就會開會討論嘅咁樣。所以而家未定嘅，有機會都好大機會喺翻呢個美居中心麥當勞都唔出奇。好啦，而家呢嚟到呢個荃灣西呢個海興路公廁啦，即係其實呢咁樣啦，就主要係嚟翻斟水啦。咁啊，而家其實我個狀態嚟講呢，即係中暑嘅。雖然而家踩平路啦，可以冇咁辛苦啦，但係一路踩嘅時候都 feel 到個人呢係好熱嘅。感覺啲風好似吹唔到入件衫入邊咧，有啲似環台賽夜晚黑嗰陣時個狀態啦。咁就但冇辦法啦，踩住先啦。頭先呢見到阿 Jeff 啦，咁啊有個新 update 啦，就係再多咗一位試路嘅選手呢，已經退出咗啦。所以我哋10個試路呢，就已經退出咗4個啦。所以今日嘅天氣真係好難踩，好辛苦。咁啊好希望我可以踩完啦。如果唔係我走埋嘅話，10個得5個咪大鑊。突然間諗起一啲嘢想補充下，就係呢，喺環台賽嘅時候啦，咁我熱嘅時候我咪會淋水嘅，但係今日我係唔敢淋嘅，因為今日其實我試過擠少少水落個身度啦。你會覺得嗰啲水係從來冇揮發過，係只係一路流緊落去條 pad 褲嗰度，所以佢就冇得用環台賽嗰招去淋身降溫咯。咁始終我哋嘅天氣比較濕熱啦，冇人哋嗰啲咁乾爽啦。咁啊，所以難度係有唔同咗。係啊，我哋係濕熱嘅情況，因為如果我淋咗身，佢喺度 keep 住濕，你可能有一陣間涼快，但係可能會噏到咯，就唔係咁好，係啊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踩清風入去啦，少少幽靈啦，都好過，都應該有風嘅，係啦。都而家停低係冇風嘅，你睇嗰啲樹嗰度係全部嗰啲草嗰啲全部唔喐嘅，冇風嘅，係啊。靠自己踩翻啲風出嚟啦，唯有。哇，好攰！平時呢度追過一踏㗎，而家完全隻腳唔想喐。好啦，捱完咗清宮啦，哇！而家呢個狀態係眼瞓啊，一來咧熱啦，其實個心口好似翳住咁啦，但係啱啱踩完個清宮之後就多咗覺得有啲眼瞓打喊路咁樣啊。最近好似呢度有個新盤賣，應該係呢堆啦。睇唔到，黑蚊蚊睇唔到，但係好近黃金海岸個沙灘又真。而家咁啊，我 overheat 有眼瞓，所以而家就停咗喺彩華平時CP 嗰個七仔咧，就瞌一瞌先。哎呀，攰啊，好辛苦啊！唔該晒老比。老比幫我買咗支嘢飲，等我可以補充下。落雨啦，會唔會落雨可以幫我降到溫，令到我踩得完呢？我好期待啊！而家尷尬啦，而家即係咧落雨咧，真係比想象中大啊！如果我哋咧，我唔着褸嘅話咧，可能就會凍親。着褸嘅話，可能就會熱得滯，所以好尷尬，唉，咁啊！但係我哋踩唔完就小事，病咗就麻煩，所以我而家嬲住件褸喺背脊先，係。哇！又停咗雨啦，而家着住件褸咧有啲熱啦。如果路比 keep 住踩呢一個速度咧，好尷尬。我又未俾佢放甩，跟住佢又有少少索氣，唉，
佢放得我咪可以靜雞叫車走咯。話明明頭先超級大雨，就變咗冇乜雨，而嚟到元朗呢邊直情地下係乾嘅陰公。哇！個變化好大，好誇張咯。OK， 呢度海路有花圃路。哇！知我見你碌過嗰樣嘢，我都碌過咗。呢啲銀嘢好擔心爆胎㗎嘛。而家全靠路比用就住我，帶住我。我其實而家雖然跟喺後邊，我都用埋枕車嘅姿勢，我先可以舒服啲。因為其實香港地冇乜得枕車，令到我而家隻手都有啲痛，可以變翻個枕車嘅姿勢，令我可以即刻舒緩翻我啲手，加上難得有一條咁平咁直嘅路呢，可以俾我呢唔使一把火咁樣踩到26、7嘅話，真係算唔錯。希望可以回一回嗰個血啦，踩翻順個人啦，咁就我哋唔知道幾時會遇到呢個9 ATAC 嘅，希望有少少火柴可以到時候使用啦。我唔係好想打瘋狗針。成日都咁遲咗，過咗嗰個路口先影俾大家睇，轉咗入嚟，唉，實在太抱歉啦，我有啲頭痛啊，大家原諒我啦。哎呀，捱咗好多啦，而家咪標話剩翻36K 啦，而家我哋嚟到呢個高爾夫御苑啦，咁啊經過粉嶺，但係就唔入去啦，就會兜上水嗰邊過去嘅。咁啊落到去太和啦，就要上嘉道理打大佬啦。但係而家剩翻30幾K 呢，個人呢就算個狀態都係唔好啦，但係最少會覺得成件事可以完成嘅機率高咗好多嘅。加油加油 ！CP 點？少少時間。好啦好啦，而家咧嚟到 CP 幾啊？呢度係CP 7啦，原來已經嚟到，哇！喺區200公里有好多個 CP 啊！數咗1個鐘啊！哇！數1個鐘，佢哋都時間計咪咗？咪係哇！但係我哋之後有啲山嘛，我哋頭先平路追咗好多時間，所以但係唔可以咁計嘅，要山還山，平路還平路先得嘅。咁咧，我啱啱就插翻個電啊個電話，咁啊可以自己打卡，唔使揾路比幫手啦。CP 7啦，咁啊我哋陣間咧嗰段路咧就難踩少少嘅，因為係要踩單車徑嘅，同埋嗰條單車徑咧係好岩殘嘅，但爛路嚟嘅，瓜火都覺得燉啊。咁咧，但係就過咗嗰段單車徑咧，就可以過條天橋過翻去大窩西嘅。咁啊陣間希望記得影啦，因為個狀態都麻麻地，係啦。好，咁我等綠燈咧。就過返去對面啦，咁啊繼續踩啦。
哇，好暗啊！呢條單車徑冇街燈啊，mark低佢啊，記住。但係完全擋晒咯。啊，係。有街燈嘅。喺出邊嘅，反正啲街燈不嬲都係咯。但係俾啲樹擋住晒。就嚟到牽晴間大灣西前邊就整路，係我哋要要小心添啊！嗱後邊咧嗰度膊咧有2個沙包㗎，但係會跣嘅。頭先阿路比就跣咗一跣，所以係啦，所以大家小心啲。誒唔係直去咩？你話？你話呢度就過橋啦？我即係平時，哦。原來呢度就過橋㗎啦，所以其實同平時踩冇乜分別。我而家係 feel 到一啲空肚，所以其實就算唔休可以食到個薯餅加飲杯朱古力，就對我好有幫助㗎啦。好啦好啦，而家終於嚟到呢個太和麥當勞啦。唉，個胃唔係好舒服啊，所以咧而家成日想講嘢咧就有啲反錯咁嘅感覺啦。咁我決定咧就呢度食少少嘢先嘅。我就唔講咁多住啦，咁我而家即刻買咗個餐先，之後先再同大家講。好啦，而家嗌咗個嘢食啦，咁啊，唉，剩翻即係踩咗頭先見到差唔多180、178左右啦，咁啊，但係就仲唔係仲好似27公里嘅，所以加埋係好似係200零幾嘅咁長，咁啊，但係嚟雖然有表面上好似有啲時間啦，而家就3點鐘，終點就應該係唔係而家5點鐘，終點7點半，2個半鐘，食完嘢得翻2粒鐘，但係就全部都係山路嚟嘅，先要上一個林錦嘉道嚟，之後要落到去錦田71最後一個 CP， 之後就要踩翻去粉錦，又係上斜嘅。不過咁啦，即係而家未超時嘅話呢，咁啊食完嘢都係繼續出發㗎啦。希望即係一日未超時都冇得放棄啦，係咪先？繼續踩住先啦。如果唔超時放棄，俾人鬧啊！好啦，咁我而家去洗個手，揸個水先。咁啊俾我休息下啦。咁我陣間出發先再講啦。好，出發！我想講一講呢，頭先呢我燈位起步嘅時候呢，哇！突然間想嘔啊！嗰啲食物去到嗰個喉嚨咁樣啦，之後吞得翻落去咋，即係未使吞嘅，即係忍得住咯。哇！即係其實係個狀態係好差㗎，但係剩翻25公里，真係我睇下捱到幾耐啊！估唔到啊！熬下，終於都熬咗個嘉道理出嚟喎。不過心跳已經上到155啦。但係個相對好啲嘅地方就係天開始光呢，我個人冇咁眼瞓啦。咁啊，而家準備落一條好難嘅臨緊落返去石崗呢條路啦。咁我睇一睇，去到錦田會係幾點啦？希望20分鐘到去到啦。
好似係呢間喎，係喎。OK。好啦，嚟到而家最後一個 CP 啦。而家6點鐘，頭先睇一睇鐘。咁呢，我即係話有個半鐘啦，好似而家剩翻14公里左右啦。等我望下 confirm 一下先，你哋睇得清楚過我，因為你哋有 overlay。哦，13.81啦，即係差唔多14公里啦。雖然呢就要上斜啦，上呢個粉錦啦，但係粉錦據我所知，記我印象記憶力就係捱一段，捱完一段之後呢就落多過上嘅，所以呢。好，幾理想嘅，係啊，好，路俾我哋行啦。好啊。好啦，而家正式進入咗呢個，哇，好等啊！我正式進入咗呢個粉錦啦，仲有10.6公里到終點，6點01分，哇，好鼓舞啊！有個半鐘時間踩呢10公里，係唔足個半鐘嘅，差唔多啦，係啦。唉，哇，估唔到我捱下捱到嚟呢度喎。但係其實我想講呢，我個反胃感呢係未完㗎，但係而家有少少興奮感，因為覺得可以踩得完呢，就冇咁痛苦咯，即係佢頂住，佢喺個喉嚨頂度，但係你個心情又開心咗喎，有啲難解釋啊，件事都真係係啦，但係就係咁咯，係呢場唔輕鬆，係頂住一個身體唔舒服啦，繼續捱落嚟啦，咁啊而家暫時只係希望粉錦嗰啲狗未起身啦，係。好，last 多個車上完，剩翻嘅都唔會係咁長嘅車噶啦，都係小幽靈嘅啫。終點再望啦。好啦，我哋頭先去粉嶺高球場嘅左邊個，而家喺佢右邊個。最後幾百米啦，唔夠1公里啦，唉，等埋個紅綠燈就可以去到終點啦。哇，其實望到噶啦，不過我哋要咁樣兜個圈入去嘅啫。記得呢個位左轉啦，終點啦。終於到咗終點啦！我成為咗最後一個嚟到終點嘅人啦！踢低架車先，快啲影埋張相。我諗全程啦，我諗其實過咗有種入西沙開始啦，我就 feel 到自己體力係唔夠，今日個狀態係唔好，咁就所以之後嗰啲路咧，其實都係捱下咁樣，好似去到南圍咁樣，哇！踩140幾火，但係佢上到180心跳喎。咁140幾火喺南圍已經係最基本㗎啦，大家我已經係瓜普似比㗎啦。如果再即係烏跛嗰啲，直情冇可能添啦。所以其實係全程都好難嘅。咁但係呢，就好彩有路比啦，咁路比咧，我覺得路比真係對我好有信心，我唔知點解，因為我對自己冇乜信心，就係佢覺得我係唔會退賽，一定踩得完咯，所以佢就全程都冇離開我，就全程都喺我附近咁一齊踩，咁啊佢喺度，咁我又唔好意思唔踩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咁啊俾佢帶下咧就
就帶咗我嚟終點啦。咁我都好多謝佢啦，佢個配速都非常之好啦。咁佢自己計算咗個配速，佢最後做出嚟嘅時間都係一樣嘅。咁所以佢連即係準備功夫啦，而最後執行能力啦都好好啦。而家我想踩翻屋企，但係都有啲困難，所以就唞下先啦。咁啊，同入邊啲大神傾下偈先啦。好啦，咁啊，精彩見，大家加油！記得 ride safe 同埋首先夜晚啦，準備足夠嘅燈具啦。咁啊，嗰啲人身裝備要齊啦。記得帶多啲水啦，可能都同我今日一樣好熱啦。安全至上啦。咁好，到時精彩見，拜拜各位。